點咩為中意？哎呀，死咁你嘅性取啦！向究竟係乜嘢啊？我哋今日即刻耷低個頭佢，呢下真係靚咁喎。但係點解其實唔係中意嘅？咁邊？關係唔同，需要唔同感受咯。咁郭敏聰咧？係例如咧有咩優點咧？郭敏聰，郭敏聰，而家支咪嚟嘅啫，支咪。係㗎，咁我自己中意。咪。郭敏聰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唔係咯。你中意郭敏聰啲乜嘢啊？係咯。你啊，我問緊你啊。我唔係唔中意佢咯，我而家做緊佢嘅性格咯，或者佢嘅環境，但係我而家佢哋依家環境係淆底咯。呢個就係郭敏聰。同埋粒水沖，同埋呢係咪粒水係？係咯。唔係你到底同我講，你嗰日點解喺個的士度大嗌嘅？我勁咯，勁啲咩啊？唔係係型啊！型咯，係型啊！啲咩？咁樣咯。但係嗌啲咩咧？為咩而發泄咧？為誰發泄？突然之間你起我口水，咩？咁樣咯。咪呀，為誰發泄啊？為誰發泄？唔係要做動作啊，講俾我聽啊！做翻 sales 啊，唔該你。我而家咧，我其實呢個你中意邊個？你中意陳生？我唔係好中意陳生，其實我中意啊有冇中意男？即係邊個？即係而家法國模特兒係法國，唔係法國喺呢個德國模特兒都識啲男。做翻你嘅 sales 啊！你隔離嗰個瞓緊覺啊！你要嘈醒，你要叫醒佢啊！右手邊嗰個喎，你識唔識整啊？邊係右啊？你睇啲問題中意用咩碗棍？會即係張嘴個鋪，再托多啲你而家要 sell Neutrogena 俾你右手邊啊！自己用翻自己啊！用唔識用啊！咁用緊咩啊？夜場咩？嗰叫咩？日長夜用。夜用裝啊？咁你愛唔愛情你送？唔係啫。愛唔愛啊？唔愛。咁你頭先又話愛嘅？冇話過愛。咁你中唔中意啊？聰？冇。咁你愛邊個？冇。就比較係精神領袖，即係幾火㗎嚇，作為前輩都。睇頭先嘅波，巴力奇啊，你繼續唱聲字唔得，即係自己嗰時。好貴嘅，冇用。你又知唔知咩嘢講啊？聽日會唔會記得？聽日會記得。早頭啊講。哦。講早頭。喂，有人要你護膚品啊，快啲 sell 啦！係咩好眼瞓啊？食安嚟啊，後邊係啊，就細咗對咗大紅豆。